好，大家好，德今日同大家讲 Chemistry of Carbon Compound 里边嘅 Typical Reaction of Various Functional Group 里边嘅 Alkene 嘅 Part One。嗱好啦，跟住同大家睇睇咧，第四个 functional group 咧就系嘅 Alkene，烷醇啦。Alkene 嚟讲咧系一个偕稠 carbon 咧，佢会有个偕稠 s h i e l group OH 喺度嘅，而佢 g e n e formula 嚟讲咧就系、是、c n h e n 加一 OH 咁同埋咧或者叫 R OH 啦。咁我见到咧个 n 嘅数目嚟讲咧系由一以上。 咁，Elkin、嗯、o 佢嘅 Functional Group 嚟讲呢，就係、是、我哋嘅 OH，我叫 Hydroxyl Group，中文呢就叫做羟基啦。嗱咁，L、跟住同大家同我睇睇呢，我哋嘅 Typical Reaction Alcohol。嗱，同見到喺 Alcohol 嚟講呢，我 Carbon 呢就幫住咗個 O，跟住再幫 H。咁大家都知道咧，可以喺個反應裏邊嚟講呢，其實可以係 break 咗我哋呢個 C-O bond，亦即係斷咗呢個位置，又或者可以 break 咗呢個 O-H bond。咁我同我留意翻呢。 咁我哋大部分嘅情況咧，其實都會係斷咧呢個 C-O b o n 嘅嗱。另外咧，我都想提同學咧嗱。如果喺我哋呢、这個呢啲誒 a l k o l 或者 alkno 嘅反應裏邊嚟講咧，其實記住咧呢、这個 Carbon 嚟講咧，一定我哋所講咧係有一定係 saturated carbon，亦即係話咧呢啲 n 嚟講咧係幫咗四個 b o n 咁然之後咧，其中一個嚟講咧係幫你做 H 嘅嗱。咁跟住同大家睇睇得咧，我哋啲嘅 a l k o l 咧嘅 reaction 啦。咁第一個嚟講咧係 substitution with halides 嗱。頭留意翻啦。 嗱，由於我哋個 a l c o h l 嚟講咧，本身係個 saturated carbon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嘅時候咧，那個反應嚟講咧，一定咧係透過咧係 substitution 咧，從而將個 C-O b o n 斷咗之後咧，從而咧我哋個氫離咧就換咗入去啦。咁所以圖見到咧，第一個反應嚟講咧，我哋就 reaction w i h h y d r o g e H-X 嘅 gas。嗱咁呢個反應裏邊嚟講咧，圖見到咧，我哋個 a l c o h l 咧 r h 咧。 就會同 hydrogen 氣粒咧反應之後咧，個 O 出咧就換走，個 X 咧就換咗入去。所以咧，從而我哋由誒 alkane 咧變咗做呢個嘅氣體 alkene。咁當然 O 出換咗之後咧，CH 之後咧就使咗 H2O 啦。嗱，咁做呢個反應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將咧 concentrated h y d r o c h l o i c 咧就 mix with 呢個 p o p i n e vinyl 啦。嗱，咁同學讀到咧，我哋嘅 p o p i n e vinyl 嚟講咧，同我哋 XL gas 反應嘅時候咧，咁個 C l 咧就換咗入嚟。 而個 O 出咧，就換出嚟之後咧，轉變 h t w o O，從而咧，我哋產生我哋嘅 one c o r a l p r o p i n g 嗱，由於我哋嘅 one c o r a l p r o p i n g 嚟講咧，佢 insoluble in water 或者叫 i n v i s i b l e with water 嘅話咧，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到時咧，form 咗反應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到時就會有兩個 layer 咧，產出嚟啦。 嗱，另外咧，由於我哋嘅 one c o v e n t b o i n g 嚟講咧，佢即係 d i p o l d i p o l attraction，咁所以咧，佢 i n t e r m o d e c u l a r forces 咧就會比我哋嘅 p o v a l n g bond 咧係低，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呢一層形成出嚟嘅 o i l e layer 嚟講咧，就會喺我哋呢一個嘅誒 c o v a n g bond 嘅 layer 嘅上面啦。 咁、嗯、至於我哋如果要 prepare 我哋嘅薄膜 LK 嘅話咧，咁、嗯、我哋就會係將個 reaction 嚟講咧，就會將我哋個 alcohol 咧，就會同我哋嘅 solid KBr 同埋 concentrated sulphuric 咧去反應。原因因為咧，我哋嘅 KBr 嚟講咧，就同 sulphuric 反應之後咧，就產生我哋嘅 HBr gas、嗯、同埋我哋嘅 potassium hydrogen sulphide。咁同見到咧，我哋嘅 HBr 嚟講咧，就可以咧從我哋嘅 popping window 反應咧，從而產生咧我哋嘅 one 薄膜 popping。 嗱，大係同我留意翻啦，嗱呢個實驗嚟講咧，基本上咧就唔可以咧就拎嚟咧係產生咧呢個 out alkene 嘅。如果因為咧我哋個本身我哋嘅誒 ki 嚟講咧，如果同 s u r f a c e 反應嘅話咧，咁其實咧 c o n c e n t r a t e s u r f a c e 嚟講咧，本身一個 strong 嘅 oxidation agent，咁佢就會將我哋嘅 alder 咧 oxid 成 a l d e e 咁就產生唔到我哋嘅 hi 出嚟嘅。 嗱，如果真係要產生 H I 嘅話咧，咁同學可以考慮咧就唔用我哋嘅 concentrated sulphuric，從而咧可以用我哋嘅 phosphorus acid，因為本身 phosphorus acid 嚟講咧唔係一隻 oxidising agent，咁所以咧其實都可以咧產生到 H I 嘅。嗱，除咗同 hydrogen helium 反應之外咧，其實個 alcohol 嚟講咧可以同我哋嘅 phosphorus tri helium 咧去進行反應。 嗱，圖望到啦。嗱，如果我哋呢一個嘅 p r o p 嚟講咧，同我哋嘅 Force f i r u s 系 c h l o r e 反应嘅話咧，咁佢就會產生到咧係 one c o r o p r o 同埋呢個 Force f o r u s acid 啦。嗱，咁如果你要做我哋嘅硼霧或者拗到 alcohol 嘅話咧，我哋呢個 alcohol 嚟講咧就會誒 hit The with 呢個 mixture of red phosphorus 同埋我哋嘅 b o o m i n 或者 OUT IN。如果因為我哋嘅 red phosphorus 咧同 b o o m i n 反應嘅話咧，就產生我哋嘅 誒 phosphorus、uh, tri 誒，幫埋或者我哋如果誒 phosphorus 同 out 啲反應嘅話咧，就產生我哋嘅 phosphorus tri outer 啦。嗱咁、啊、如果我哋咧攞我哋嘅誒 poping window 嘅話咧，咁可以同個 p p l three 反應之後咧 heat window reflux 嘅話咧，咁我哋就產生 one bromo 呢、这個誒 poping 啦。咁、uh, 又或者咧，我哋嘅 poping window 嚟講咧，你可以寫。 誒 phosphorus 溴 p b r two，咁從而呢個反應嚟講咧，就係、是、上面呢個反應嘅話咧，咁佢都會產生到 p b r free。咁我哋如果 heat under reflux 嘅話咧，同一樣咧，我哋都會產生到我哋呢一個嘅 one bromo p o p i n g 啦。嗱，除咗我哋用 Force f i r s t t r i h a l i d 之外咧，咁我哋其實咧都可以用 Force f i r s trioxide t 咧，同我哋嘅 a l c o h o l 反應之後咧，產生我哋呢一個嘅 c o r o a l k i n g 嘅。 啊、我哋 Alkohol 嚟講咧，除咗同 Hydrogen 氣嚟同埋我哋 f h r s p h o r u t 氣嚟反應之外咧，咁我哋仲有另外一個 Substitution Reaction 咧，就係、是、我哋同咧呢一、這個嘅 s o f a 大 c o r i Oxide 反應啦。咁呢個 Formula 嚟講咧，就係、是、s o c l o 咁同學見到咧，我哋嘅誒 p o p e n e One 嚟講咧，同我哋嘅 s o c l o 反應之後咧，咁佢就有產生 One c o r o 誒 p o p e n e 咁同埋咧。 仲有 Server 打曬同埋 hydrogen chloride。嗱，圖留意翻啦。由於呢兩個 gas 都係 gas 嘅 product 嚟講咧，咁所以個 reaction 嚟講咧，其實就好容易咧去走咗去右邊嘅，即係話咧會更加多 product 產出嚟啦。嗱、啊，圖留意翻啦。由於呢兩個都係 gas product 嘅話咧，咁所以咧喺呢個反應裏邊嚟講咧，剩翻低嘅誒 product 嚟講咧，就會比較上咧容易將個呢個 p、uh, product 嚟講咧就同呢啲嘅誒 gas product 咧去 separate 啦。咁所以呢個反應嚟講咧就比較上理想嘅。 嗱，或者都從打同學總結下啦。嗱，如果我哋想將個 outcome 嚟講咧，變咗做 corrolek 嘅話咧，咁同學都見到咧，我哋可以落 xyl 啦，又或者可以落 pcl three，又或者我哋個 socl two 咧，2, 都可以產生到咧我哋嘅 corrolek 啦。嗱，跟住同學睇睇呢個 casual 啦。嗱，呢 casual 嚟講咧，見到咧 compound x 嚟講咧，佢個 molecular formula 嚟講咧係 c 十 h 八 o。嗱，咁見到咧，when 呢個 pcl five was added to a dry sample of x。 咁同學見到咧係 slimy film 誒 was observed。嗱，根據翻咧同學見到咧，我哋嘅 P C L five 咧能夠同我哋呢個 compreh、um、反應嘅話咧，呢、這個 slimy film 去放出嚟嘅話咧，應該咧就係我哋嘅 H C L gas 嚟嘅。嗱、嗯、咁所以咧，我哋根據翻第一個嚟講咧，你見到咧，咁我哋推算嚟講咧，由於呢個 slimy film 咧係 H C L gas is produced 啊，咁所以 X 嚟講咧應該含有 hydroxyl group 喺度嘅。嗱至於第二個嚟講咧，你見到咧就話 when B L two was shaken with a solution of X The aqueous solution bump in 咧就 turn 咧、就是、我哋 c o l o r l e s s 亦即系话咧佢能够将个 aqueous in 咧 turn c o l o r l e s s 嘅话咧，即系话咧我哋嘅 X 嚟讲咧应该 contain 咧我哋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 啦。咁、嗯、所以根据翻第二个嚟讲咧，你见到咧我哋就话咧呢、這个 b 個 in 会 d e c o l o u r l e 嘅話咧，就 X 咧系 contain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嗱、嗯、至于第三个嚟讲咧，我见到咧我哋嘅 compact X 嚟讲咧佢有 two metric I s o 數碼。 嗱，咁如果我哋話咧，X 會有 geometric isomer 嘅話咧，亦即係話咧，喺個 carbon carbon bond 嚟講咧，佢會有兩個唔同嘅 group 咧，喺每一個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 嘅 atom 上邊啦，亦即係話到時咧會有 cis 或 trans 嘅 isomer 啦。嗱，除此之外咧，同學見到咧，我哋個 molecular formula 嚟講咧係 C 四 H 八 O，咁啊其實俾你個 formula 嘅話咧，其實可以我哋計咧，我哋嘅 index of hydrogen deficiency。 咁同見到咧，就係、是、carbon number 加一減不 high，隨隨隨意嘅數目。咁同見到啦，我哋 carbon 係四，四加一減八除二，咁同見到一。咁其實一呢個數字嚟講咧，亦即係話咧，呢個 complex 嚟講咧，佢就會有一個 double bond 或者個 ring structure 啦。嗱，咁跟住翻我哋上面嗰啲三個 test 嚟講咧，你見到咧，我哋個 complex 嚟講咧，佢一定有鹼足數 group，有 carbon double bond，同埋咧佢一定會有 six trans 嘅 i s o m e 諗跟住呢，我哋會嘗試下呢，同大家同學呢去畫一畫呢個 c o m b o x 嘅一啲 possible structure 出嚟啦。諗我哋第一個 structure 嚟講呢，同學見到呢，咁我哋有個 carbon carbon b o n e 啦，咁同埋有個 o 喺度嘅。咁同學望到啦，嗱，同學見到,见到由於我哋 carbon c a b o n b o n e 用咗兩個 carbon，咁另外剩翻低兩個 carbon 呢，咁我哋就駁住咗佢。咁同留意翻啦，嗱、这、呢個 structure 嚟講呢，同我哋另外呢個 structure 嚟講呢，會係都係四個 carbon 係個 main chain。咁同學見到呢，喺第一個二個位置嚟講呢，就是、我哋嘅。 誒卡賓、卡賓、呃、碳木棒。咁同埋咧，我哋純粹係將個 o u t 就擺咗喺右邊，同埋擺咗左邊嘅位置。嗱、啊，同我望一望啦。嗱、啊，呢兩個 structure 嚟講呢，基本上都唔係我哋呢個嘅誒、呃、X 嘅 structure。嗱、啊，點解呢？嗱、啊，同我留意翻啦。嗱、啊，由於呢頭先同大家講過呢，我哋如果係要進行到第一個反應嘅話呢，其實個卡賓 Atom 幫住咗 O 嘅話咧，佢一定咧係要係一個 saturated 嘅 carbon 咧，佢先至係可以咧係 b o t h O 出咧，先至有呢個反應嘅。咁所以圖見到咧，喺我哋呢兩個 structure 嚟講咧，基本上都唔可以咧係誒符合到嘅。嗱，圖見到喺第三個 structure 嚟講咧，你見到咧，我哋就將呢個 O group 咧就擺咗上去右手邊呢個 carbon 上面。咁同埋咧我哋將其中個 t h 3嚟講咧擺翻落嚟。 嗱，但系同我留意翻啦，两呢兩個 structure 嚟講咧，其實都唔可能咧係我哋嘅 structure X。點解咧？同我留意翻啦，因為我哋喺右手邊啲 carbon 同我望到咧，你見到咧喺呢兩個 h a d r o 嚟講咧都係相同嘅話，咁同我留意翻啦喎。如果呢兩個 h a d r o 都相同嘅話咧，咁其實咧亦即係話咧，佢唔會出現咗咧，亦符合唔到第三個嘅要求。因為咧，如果 c o m e x 有住部 match i s o m e r 嘅話咧，應該呢兩個 group 嚟講咧係會唔相同嘅。 嗱，咁同學見到咧，我哋其實呢三個 structure 嚟講咧，你會望到咧，都係我哋喺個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 咧，都喺第一二個位置嚟嘅。咁亦即係話咧，基本上嚟講咧，佢唔可能喺呢個位置度咧出現咧，就會符合到咧我哋以上呢三個要求。咁所以咧，我哋將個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 咧，褪入一個就變咗係第二三個位置嚟講咧，就會有以下呢兩個 structure 啦。 啊！同留意翻啦。嗱，如果我哋 carbon-carbon double bond 嚟講咧，褪咗入去二三嘅話咧，你見到咧、那個 structure 咧就會出現咗呢個 structure、啊。咁同埋咧，我哋個 OH 咧，我哋就唔好擺咗喺呢個 carbon-carbon double bond 呢兩個 carbon 嘅嘅上邊呢四個位置上邊。咁、啊、同我見到咧，其實只係得你呢個咁樣嘅 possible structure 咧，就係話咧一邊係 CH3，另外一邊咧係 c h w o h 咁、啊、同我留意翻啦。嗱、啊，如果用呢個 structure 嚟講咧，你見到咧，我哋就係呢個嘅 two-in-one-out 嚟嘅。 個 O 喺第二個位置，一二三四四個卡波。咁同留意翻啦。嗱，如果你呢個 structure 嚟講咧，你見到呢個卡波卡波多波波咧喺第二三個位置嚟講咧，你個 R 喺第二個位置嘅話咧，咁其實就會出現咗咧我哋 s i s 或者 trans 呢兩個情況啦。嗱，當然我哋如果係 trans 嘅情況咧，同見到咧呢兩個大 group 嚟講咧就係 opposite side。咁至於 s i s 嘅話咧，呢兩個大 group 嚟講咧就喺 same side 啦。咁同留意翻咧呢個 structure 嚟講咧就係、是、我哋嘅 trans b u i two in one。10, 而下邊呢個嚟講呢，就係、是、我哋嘅 s i s b u t t w o i n o n e 亦即係話呢，我哋其實呢，喺個 X 嚟講呢，就只得呢兩個 possible structure 呢，可以係符合晒上面呢三個嘅條件。嗱、啊，除咗我哋進行 substitution 之外呢，第二個 a l c o a r d 嘅反應嚟講呢，佢係進行 dehydration 脱水啦。亦即係話呢，我哋 remove a water。咁呢一種嘅反應嚟講呢，我稱之為叫 elimination 叫 reaction 啦。 臨牀見到咧，when a water molecule is eliminated from the alcohol，the alcohol is converted to alkene。嗱，由於我哋有個水咧係 remove 咗嘅話咧，咁清呢個 reaction 嚟講咧就叫 d e h y d r a t i o n reaction。嗱，咁我哋有總共咧係有兩種嘅呢個嘅 d e h y d r a t i o n reaction。第一個嚟講咧就叫做 intramolecular d e h y d r a t i o n 我哋 intramol 嘅意思即係話 inside 個 molecule。

而 alpha carbon 隔離嘅 carbon 嚟講咧，就稱之叫 beta carbon。咁你嚟講咧，就會係 remove 我哋嘅 hydrogen 嘅。亦即係話咧，到時我哋形成出嚟嘅 carbon c o m p o n double bond 嚟講咧，一定係會別穿咧，係我哋嘅 alpha carbon 同埋你 beta carbon。如果因為到時咧，我哋會喺呢兩 atom 嚟講咧，係 remove 個 hydrogen 同埋我呢個下週酸 group。嗱咁，如果係要我哋將、那個誒 a l k i n e 咧。 轉做呢個 l k i n e 嘅話呢，咁記住呢，我哋個 reaction condition 嚟講呢，我哋就會落我哋嘅 concentrated s u r p h u r i c 同埋 heat up 去到一百八十度嘅話呢，咁我就會可以就將、這個呃 Al、呢個咧誒 alkene 咧轉化成為 l k i n e 啦。嗱，用翻我呢個例子為例，咁我哋如果係將個 ethanol 咧就落 concentrated s u r p h u r i c 一百八十度嘅話呢，咁我哋就會產生我哋嘅乙烯啦。嗱，至於第二個嘅我哋嘅 dehydration 嚟講呢，就係、是、我哋嘅 intermolecular dehydration。 咁圖見到啦，inter 嘅意思即係話 between，即係話咧係 between molecule 之後咧進行、啊、我哋 dissolution。嗱頭先我哋喺上邊嚟講咧，如果係進行 intramolecular 嘅話咧，佢只係牽涉到一個 molecule。但係如果 intermolecular 嘅話咧，就牽涉到咧係兩個嘅 molecule。咁圖留意翻啦，嗱、啊、喺 intramolecular dissolution 裏邊嚟講咧，其中一個 alkyl 咧就會提供咗 H，另外一個 alkyl 嚟講咧就提供 O，從而咧。 Deterioration 之后咧，就产生咗 X2 出嚟，咁我哋就再将呢两个个 molecule 嚟讲咧，就搏埋咗佢啦，嗱，从而形成一个 ether。咁或者我哋用呢个例子为例咧，咁我哋将 ethanol 咧进行呢个嘅 intermolecular deterioration 之后咧，就产生乙霍士乙酚。谂喺下边嚟讲咧，图望到咧，咁我哋呢个 set up 啦，嗱，图留意翻咧，咁我哋又将我哋嘅 ethanol 同埋我哋嘅 acess 嘅 c o n c e n t r a t e f acid 咧，就摆喺个嘅 round 玻璃花筒里边。 咁圖見到咧，咁我連州咧，我哋會落呢個 anti b o m p i n g granule，就令到咧佢 ensure 呢個 steady boiling 之後咧，煲到去一百八十度嘅話咧，咁到時咧我哋跌喺出去之後咧，就我哋嘅 e 乙醇 molecule 嚟講咧，就走出嚟，從而咧我哋 collect over water 嘅話咧，就可以收入到我哋嘅 e 乙醇 gas 啦。嗱、啊，記住咧，點解我哋用個呢個 collection over water 咧？原因因為咧，我哋嘅 product，我哋嘅 L 乙醇嚟講咧，就是、i n s o l a b l e in water 嘅。 第三個反應嚟講呢，就係、是、我哋嘅 catalytic dehydration。咁呢個反應裏邊嚟講呢，咁我哋就將我哋嘅 alcohol 呢透過 intramolecular 嘅 dehydration 呢，從而產生到我哋嘅 l k e n e

誒普遍啦，嗱咁同見到咧，我哋都係 collect over water，如果因為我哋做出嚟嘅誒普遍嚟講咧，都係 in s a l i d form water，咁所以咧同學就可以咧見到咧，我哋個普遍 gas 嚟講咧就會透過个呢、啊、個方法嚟講咧去 collect 啦。嗱，同望到呢一個嘅 set up 嚟講咧，基本上咧同我哋邊一個 set up 好似咧，冇錯啦，就係、是、我哋嘅 cracking。咁同學記住咧，用呢個方法嚟講咧，可以咧係進行 d i s t i l a t i o n 又或者 cracking 嚟講咧，基本上都係有相類似嘅 set up 嘅。 咁同留意翻啦，由於我哋出嚟嘅 l k 嚟講咧，有機會出現我哋嘅主要 h a t o 咁所以同我哋當我哋 predict 個 structure 嘅話咧，緊記如果係每一個喺 carbon-carbon double bond 咧有唔同嘅 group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留意翻佢會,會有機會咧兩個嘅 group 嚟講咧喺我哋 same s i z e 咁所以咧就係應該咧係 s i x 嘅，但係如果佢喺 opposite side 嘅話咧。 咁我哋就 trans 咁，所以你有時記住咧，如果你 predict 嘅 structure 嘅話咧，如果有機會出現住 major isomer 咧，話咧就整堂留意翻咧，咁你實寫翻我哋 s i s 同埋 trans 呢兩個 product 啦。嗱咁跟住同大家頭睇睇咧，我哋嘅 major product 同埋 minor product of dehydration。嗱咁同留意翻啦，由於我哋有啲 alkyl 嚟講咧，佢可能咧會產生到咧係幾種唔同嘅 alkene。咁通常咧，我哋如果係 more substituted 嘅 alkene 嚟講咧，就會係我哋嘅 major product。

如果我哋以上能量电下嘅时候咧咁我哋驳住个 o、OH、嘅话咧我叫做 alpha carbon 咁隔篱嘅 carbon 嚟讲咧我哋就叫做 beta carbon 咁我记到咧呢、這个 beta carbon 上面嚟讲咧我会 halogen 咁所以咧到时咧我哋到时形成嘅 carbon double born 嚟讲咧就应该喺呢两个 carbon 上边亦即系话喺 alpha 同埋 beta carbon 上边从而我呢个嘅 h two 咧去诶电下吹之后咧产生咗水从而咧产生到我哋嘅 double born 喺度 咁當然，同見到咧喺上面嚟講咧，我哋呢一個嘅 a l k y group 咧就喺 carbon number two 度。咁你可以咧係揀 carbon number one 呢個嘅誒 beta carbon，又或者咧我哋咧如果係第二個 carbon 嘅話咧，佢可以揀第三個 carbon 呢個 beta 嘅 carbon 咧，佢哋係出呢個 hydrogen。咁當然，如果我哋係透過咧係用我哋一二呢兩 carbon 嘅話咧，產出嚟嘅話，我就我哋嘅 B one i n 咁如果喺第二三個位置做係 tray 嘅話呢，咁從而呢，我哋產生到呢，我哋嘅 build two in 出嚟嘅。嗱，咁我點樣先知道呢？係出邊一個係我哋嘅 major product 呢？嗱，咁我哋就要睇翻我哋一個 carbon c a p i t a d b l bond 啦。嗱，同羅宇芬任何 carbon c a p i t a d b l b o n 嚟講呢，應該都係一二。 三四四個 group 咧係 attach 咗喺個 carbon double bond 上邊，咁同見到啦。嗱，我哋要數一數咧，究竟邊一啲係嗰個叫 substituted alkene 啦。嗱，用呢個例子為例，圖見到咧，high n 醇就唔係我叫 substituted 嘅。咁如果用呢個例子為例咧，圖見到咧。 呢度嚟講咧，碳碳多不飽 e 嚟講咧，我哋只得、呃、呢一個嘅誒依花 group 咧，係 attach 咗喺呢個碳碳多不 e 上面。咁所以咧，你見到呢、这個數目嚟講係一。咁至於喺我哋嘅表 two 嚟講咧，同我望到咧，我哋喺呢個碳碳多不 e 上面嚟講咧，同學見到我哋總共有兩個 micro o u 咧 attach 咗喺呢兩個 e 碳 o 不飽度。咁所以同學見到咧，我哋個 substitution 嘅數目嚟講咧係二。咁同學見到啦，嗱，如果係表 two 嚟講咧，係有兩個 substitution group。

右手邊啲級分嚟講咧，都有兩個唔同的 group 嘅話咧，亦即係話咧，到時候個表圈嚟講咧，可以有 s i s 或者 trans。咁所以緊記我哋寫嘅時候咧，一定係要寫在個 s i s 或者 trans，咁就唔會俾人扣分啦。嗱、嗯，咁跟住同大家睇睇呢個 casework 啦。嗱、嗯，同學見到我哋呢一個嘅題目上面嚟講咧，就話叫大家 draw the structural formula of the major product of the following reaction。咁、嗯、同學見到咧，我哋呢一個 structure 嚟講咧，佢就話咧係落 concentrated s u l p h u r i 或者 H2SO4L，即係呢個咧就代表 c o n c e n t r a t i 啦。reflux h e t 到去一百八十度嘅話咧，咁同都知道啦，呢、这個反應嚟講咧，基本上嚟講咧就係、是、會進行咗呢個 dehydration 嘅 reaction。咁同留意翻啦，嗱咁你見到咧，我哋而家連接咗呢個 O 嘅呢個 carbon 嚟講咧，就稱之叫 alpha。咁你要留意翻咧，喺呢個 structure 里邊嚟講咧，我哋其實會除咗話要知道邊個 alpha 之外咧，咁我哋見到咧喺上面个呢啲 carbon 嚟講咧，就係、是、我哋嘅 beta carbon。 個呢個咧，另外一個 carbon 嚟講咧，都係 beta，同埋呢邊嚟講咧都係 beta。咁但係同留意芬啦，呢兩個位置嚟講咧，基本上係相同嘅，亦即係話咧，其實應該咧有機會出現咗兩個唔同嘅 product。咁首先咧，我我哋咧今次嚟講咧，我哋個 average 咧同埋下邊呢個 beta h y l r o g e n 咧去進行 titration 嘅話咧，咁到時我哋形成嘅 carbon double b o n 咧就會喺下下邊呢一個位置啦。嗱首先同大家同睇睇咧，我哋呢一個嘅誒 titration 嘅誒 product 啦。 咁同埋留意翻呢，我哋今次嚟講呢，我哋揀咗下邊呢一個同埋呢個 O H 呢去 dear trade 嘅，因為到時個卡邦卡邦多波波嚟講呢，應該喺呢個位置上邊。咁所以呢，我哋形成嘅 plotter 嚟講呢，就應該係呢一個 structure 啦。嗱，至於另外一個嘅 dear trade 嘅 plotter 嚟講呢，你會見到呢，咁我哋就係上邊呢一個 hydrogen 同埋你 O H 呢 dear trade 嘅話呢。咁所以到時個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 呢，就形成咗喺呢個位置上邊啦。 諗所以做出嚟嘅話咧，同學見到咧個 double bond 咧，應該就係呢個位置。而另外一個嚟講咧，應該個 ring 裏邊啦。諗單同學見到咧，我哋有呢兩個 structure。咁但係題目上面咧就淨係叫我哋寫個 major product 出嚟。咁我哋要點樣 predict 邊一個 major product 咧？咁啊最主要咧就睇一睇我哋 carbonyl c double bond 嚟講咧，邊一個咧係一個 more s u b s t i t u t e d 嘅 l k e n e 啦。諗你數數。 喺個 carbon u b l e 嚟講呢？我見到我哋呢就會係左手邊下邊呢個 carbon 嚟講呢，會有一個濕的挑突，而上面呢個 carbon 嚟講呢，有一二咁，所以圖見,見到呢，我點咗嘅話呢，亦即係話呢，呢個 double 嚟講呢，有一二三三個 carbon 咧係濕的挑突。嗱，圖見到呢，呢度冇畫出嚟嘅話呢，即係話呢，呢度其實係敲進嚟嘅。咁你數數呢個 carbon 嚟講呢，我哋有一二三四，亦即係話呢個 carbon 嚟講呢，其實呢兩個嚟講呢，都係 carbon 嚟嘅。 而個呢個卡盤嚟講咧，一邊係卡盤，另外一邊呢度嚟講咧係蝦油鑽嚟嘅。嗱，至於另外一個嘅卡盤、卡盤同波盤嘅位置嚟講咧，同見到咧，我哋有兩個係博住咗蝦油鑽，另外邊呢邊嚟講咧，兩個咧都係博住咗卡盤。咁所以同見到啦，左手邊個呢個嚟講咧，我哋有三個 substation，而右手邊個呢個嚟講咧，只得兩個。咁所以咧，我哋嘅左邊個呢個嚟講咧就係、是、我哋嘅 major p r o d u c t 而右邊個呢個嚟講咧就係、是、我哋嘅 minor p r o d u c t 啦。 咁但係題目上面咧，其實淨係要求咧同學寫呢個已經足夠㗎啦。咁所以同學打開學講講咧，記住緊記嘅話咧，你要首先你 predict 翻咧佢究竟個 carbon 多唔多喺邊一個位置，從而 predict 翻咧佢邊一個咧係 more substitutive，從而咧佢就係嗰個咧就係、是、我哋嘅 major product 啦。好啦，第二題目嚟講咧，同學見到咧，alcohol A has the following structure。咁同學見到呢,見到呢個 b e n z e n ring，咁啊三個 carbon，咁中間第二個 carbon 嚟講咧係個 O H。留想提嘅同學咧，其實個呢個 compound 嚟講咧一。 二三咁三個 carbon 嚟講咧就係、是、propane twool 嚟嘅喺第二個位置上邊 oh 咁同我見到啦，前面個呢個 benzyling 嚟講咧就係、是、個叫 one phenol，即係第一個位置上邊嚟講咧有個 phenol group 喺度。嗱題目上邊咧就話啦，when a was treated with hot concentrated sulphuric acid，咁同我見到咧呢一、這個 hot concentrated sulphuric acid 嚟講咧，咁即係話咧佢會到時進行 dehydration，亦即係話咧我哋會 remove 咗 h2o，亦即係到時咧我會產生到一個 l 鍵出嚟。同我見到咧。 我哋有三個 s u b s t a n c e X、Y 同埋 Z 咧 was produced。咁同我見到咧，X、Y、Z 嚟講咧係個 I 數目 of e a c H o t h e r 咁同埋咧，only a small amount of Z 咧 was produced。咁同我見到咧，由於我哋點解會有好少嘅 Z 出嚟咧？原因為咧，Z 嚟講咧係一個 minor product。咁 both X 同埋 Y 嚟講咧，佢會有能夠咧係 react with b r o m i n g to give one two di bromo 嘅 one phenol propane。 嗱，根據翻呢個 reaction 嚟講咧，可以同個 bombin g react 嘅話咧，產生 one two 氮鎓母嘅話咧，亦即係話到時個 double b o m b 嚟講咧，應該咧就會係喺一二呢個位置上邊，從而咧，我哋透過個呢個 reaction with bombin g 嘅話咧，亦即係進行到我哋嘅 addition reaction 嘅話咧，就會產生到呢個 product 出嚟啦。嗱、啊，題目上面第一條題目嚟講咧，就叫大家 draw the structure of one two 氮鎓母 one p i n o l p o p a n e 呢個 structure。 嗱，咁我哋點樣去畫呢個 structure 咧？同學見到呢個 main chain 嚟講咧，就係、是、我哋個鋪拼，亦即係話咧有三個 carbon。咁同埋咧，我哋喺第一個位置上面有個 f i n o l 第一、二個位置上面嚟講咧，有兩個 bromine。咁所以咧，我哋畫嘅時候咧，先畫咗三個,個 carbon 嘅 main chain 出嚟啦。第一個位置上面有個 f i n o l group。第一、二個位置上面嚟講咧，有個 bromine。咁記住咧，同學咧緊記咧，就填翻晒所有 carbon 上去，唔好填多，亦唔好填少啊！ 嗱，跟住第 B 嘅部分嚟讲咧，就叫大家咧系 structure of X, Y and Z。嗱，同留意翻啦。喺上边嚟讲咧，你见到咧 A 咧系会 treated with concentration r f flex 嘅话咧，佢会产生到我哋 X, Y 同埋 Z 呢三个嘅 isomer。咁同我见到咧，其实照计呢个反应嚟讲咧，就系哋嘅透过咧呢个嘅 concentration r f flex 咧进行呢个 dehydration。咁同留意翻啦，dehydration 嘅话咧，我哋博住 e d g 呢个 carbon 嚟讲咧，就叫做 alpha。咁同我见到咧。 側邊隔離個 carbon 嚟講咧，就包括左邊個呢個咧，就係、是、我哋嘅 beta hydrogen，同埋咧右手邊個呢個咧嘅 beta hydrogen 咧都有機會咧係 remove 嘅，從而咧到時產生我哋 carbon double bond 咧可以喺一二或者二三呢個位置上面。嗱咁、嗯、首先同大家講講咧，如果假設我哋係 remove 咗呢個 H 同 O h 嘅話咧，亦即係到時嘅 carbon double bond 咧係一二呢 1, 個位置。如果另外嘅情況嚟講咧，我哋 remove 右手邊個呢個 hydrogen 嘅話咧，咁我哋就到時咧我哋形成咧。 我哋個 carbon c o u b l e bond 咧，應該喺第二三個位置度啦。嗱，如果我哋個 carbon carbon double bond 咧形成喺一二呢個位置嘅話咧，你見到到時 e move 咗 hydrogen 同埋 h y d r o x y group 嘅話咧，亦即係話到時咧形成剩翻低咧就兩個 hydrogen 喺度，咁亦即係話咧到時呢,呢個嘅 l k e n e 嘅 substitution 嘅數目嚟講咧，應該就有個誒 final、呃、group 同埋咧我哋右手邊嘅 middle group。 但係如果你咧形成喺呢兩個位置上面嚟講咧，我哋 c a r b o 幫嚟講咧，你會數到咧，我哋剩翻低咧就會有一二三三 c a r 亦即係話咧到時只得呢一個嘅 group 咧係一個 s u b s t i t group，咁所以咧同學到咧喺左邊嘅話應該有個 s u b s t i t u 二，而右手邊嚟講咧。 嗰個嘅 substitution 嚟講呢係一，咁所以呢，我哋右手邊呢個嚟講呢，係一個 less substituted 嘅 L can，咁所以呢，呢一個嚟講呢，就係個 minor product。而左手邊呢個嚟講呢，我哋有個 substitution 呢，有兩個嘅話呢，咁所以呢，應該呢，就係個 major product 喇。嗱，由於呢個 reset 嚟講呢，係我哋嘅 minor product 啦，咁所以呢，我哋應該呢個 carbon code 呢，應該喺第二三個位置。咁所以呢個 structure 嚟講呢，就係個 free finale 嘅普遍喇。 嗱，至於個 c a r b o n c a r b double b o n 咧，喺左邊嘅話咧，咁我哋就形成 X 同埋我哋呢個 Y 呢個 structure 啦。嗱，但同學留意翻啦喺我哋嘅左手邊呢個 X 呢個 structure 同埋 Y 呢個 structure 嚟講咧，有機會咧係由於佢兩個嘅誒 group 咧可以走埋同一邊，或者喺 opposite direction 咧，咁所以咧其實有機會咧係出現咗 trans 或者 cis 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咧我哋呢個金盤嚟講咧，就係、是、我哋嘅 cis 嘅 one p h e n 圖片，或者係 trans，winfin 啦，圖片喇。咁同見到呢 trans 嘅話呢，就寫對面。sys 嘅話呢，就係同一邊喇。嗱至於 c 嘅部分嚟講呢，就問下大家呢，就 what is the isomer relationship between x and y? 同 y？諗同見到 x 同 y 嚟講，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呢，一個係 sys，一個是 trans、嗯。諗所以呢，你可以話呢，佢係一個 sys trans isomer，或者叫 geometry isomer 喇。Is 好喇，嗱今日嚟講呢，好快咁同大家讀呢，都睇咗呢，我哋 alcra 嘅反應，包括我哋嘅 substitution 啦。 同埋我哋嘅第二 reaction 嘅，好啦，嗱，今日我哋到先，好多谢大觀看。